你報嗰陣時成咗團㗎啦，跟住臨出發之前，哎呀唔成團喎咁。嗱，其實佢有責任係全數退翻俾你嘅。V 家旅遊嘆世界，食好住好玩得好，呢個係我哋 V 家嘆世界個宗旨嚟嘅。OK，好啦，咁啊呢集又中伏系列咯。其實中伏咧，即係拍極都唔完啦，因為都幾多啊。其實 Annie 啊，其實香港嘅旅遊公司多唔多嘅咧？點解啲中伏嘅 case 咁多？出名嘅好多，唔出名嘅更加多。咁啊係，不過我最近睇嗰啲都出名喎。嗱，所以咧，大家唔好真係以為係參加嗰啲出名就好嘅，一出名咧或者大間就好啊。係啦。OK， 嗱呢間大間嚟㗎，而家當然唔講名啦。東京7天旅行團，呢間嘢專做開日本喎，以我所知呢個名。OK， 冇開名啊。係日本專家，差啲噏出嚟添啊。OK，咁啊離譜啲喎，我真係想問你啊，嗱佢個情況點咧？佢就係訂咗位啦，跟住訂嗰時就話係成團嘅。但收尾因為酒店原因咧成唔到團，就叫佢參加第二啲團，咁佢時間就唔啱咧就要撻一半訂喎，扣一段 penalty 喎，有咁都得？咁合理咩？佢問我唔可以消費者委員會告佢喎。OK， 我哋點情況啊？如果成唔到團，係會可以有咁嘅做法嘅咩？你報名嗰陣時，旅遊公司同你講話成咗團咧？呢個就真係佢嘅責任啦，係啦，即係冇可能你報名嗰陣時話成團，跟住係未成團啊！呢一個咧就真係可以去旅監局嗰度告佢嘅。哇！如果咁講，我哋報團嗰時要攞定啲證據喎，即係文字或者。點解我哋唔敢？係唔係都話成團？因為要孭鑊㗎。你成咗團，你話俾人聽已成團就真係已成團，你個團一定要出到㗎。哦，好大鑊嘅。咁你商品説明條例啊嘛，你啱唔啱先？你話俾我聽成團，但係 end up 係成唔到團，咁你咪犯法咯。係啦，即係其實佢會犯幾樣嘅問題啦。第一，商品説明條例啦；第二，呢一個旅監局啦。嗱，你話我報名之前已經喺分行同 hotline 確認多一次係成團嘅喎，哇！咁好大鑊喎呢個，真係好大鑊。咁佢真係可以去嗰啲政府部門去嗰個。絕對可以，所以點解我哋唔咁輕易話已成團？因為我團都同你講已成團啦。咁應該係揾邊個局啊？嗱，佢有消費委員會，有旅遊業公會。旅監局咯。應該旅監局啊。係啊，我 OK 哋叫 TIA 旅監局係啦，因為 TIC 就係以前舊嘅，咁啊以前 TIC 咧就俾旅監局 TIA。去take over 咗去監管我哋。咁合法底下有乜嘢情況先至係係需要 penalty 有一半嘅訂金嘅咧？喺咩情況下咧？通常就係個客人啊成咗團之後，個客人自己話唔參加。咁我哋每一個團咧後邊呢一度都有一個指南。呢個我哋㗎嚇。係啦，都有一個指南就話俾，雖然好細隻啦嚇，雖然都話俾大家聽。OK， 你出發前幾時話唔玩就要罰幾多？幾時話唔玩就要罰幾多？係有晒個指引喺度嘅。咁所以大家報團嗰陣時咧就要睇清楚呢一啲條文。雖然係好長，雖然係好煩，但係有用起上嚟嗰陣時，好似保險咁，就好有用㗎啦。不過係嘅，咁你如果成咗團，咁我預晒啲位，甚至有啲我哋要落訂㗎嘛。咁如果你唔 plan 到點，大佬咪損失咯，咁啊好唔掂喎，係啊。因為成團之後，我哋就要俾錢喺嗰邊訂機票又好，酒店又好，真係要俾錢㗎啦。如果咁講，呢啲都唔係賺佢咯，直情根本就係 plan 翻我哋根本個即係俾咗出去嘅錢啫嘛。咁但係因為佢話成團，但係依家成唔到團係就兩件事啦。係啦，係旅遊公司嘅問題咧。係啦，人客 suppose 係唔需要負任何責任。因為唔係人客嘅錯啊嘛，係我哋即係唔係我哋係佢哋公司嘅問題咯。所以我睇到呢一條咧，就好需要同大家分享，就唔好諗住係大公司就咩佢講嘅都係啱嘅，絕對唔係。喂，我又估啦，佢咪兇佢咧？因為我睇佢啲文字，佢好似就係盡量說服佢參加其他團，即係唔想損失咗啊嚇。好啦，嗱，我扣你 penalty 㗎，咁啊，做到咩擒㗎真係唔知啊。
呢一個亦都係無可厚非嘅，即係譬如佢呢一團唔成，佢就話係酒店理由啦，但係 bullshit 啦，你唔住呢間酒店可以住過第二間酒店嘅啫嘛，你個團點都成到啊，講到尾唔夠人咯，即係佢其實犯咗幾樣錯，第一你未成團就已經講成團，係啦，呢個係市面上都好多，我自己都遇過嘅，係啦，我自己都遇過嘅。你報嗰陣時成個團㗎啦，跟住臨出發之前，哎呀唔成團喎，嗱，其實佢有責任係全數退翻俾你嘅，係啦，咁所以我聽到佢話仲要扣一半嗰個訂金咧，我就覺得好奇怪啦。第二，其實佢稅你算轉團亦都係好合情合理嘅，因為做生意啊嘛，係咪？你唔裝 A 團咪裝 B 團咯。即係譬如我哋都會嘅，講真，即係譬如有啲客報咗我哋有一啲團咁唔成，咁我哋都會問啊，你想唔想轉團啊？我哋有邊幾團俾你選擇咁樣。咁個客轉咪轉咯，唔轉我哋就會100%退翻晒俾大家。因為呢個係我哋嘅問題啊嘛，唔係客人嘅問題。咁而佢頭先呢一個 case 啦嚇，就算咁出名專做日本團都好啦嚇。真係我係業界我都覺得好羞恥嘅，係冇可能發生嘅事，因為呢個係個公司嘅問題，而唔係人客嘅問題。好啦，嗱咁啊呢個 case 咧真人真事啊，咁啊大家未免中伏咧，大家報團嗰時問清楚，同埋咧，我覺得要攞定啲。日後如果萬一出示一啲證據咯，即係譬如佢哋話齋，佢真係話咗成團咁，可能語音又好，文字又好，因為到時你去啲局嗰度投訴嘅時候，你一定有啲證據攞出嚟㗎嘛，咪口同鼻拗，咪保障大家啦。好嗱，今集咧好想問㗎啦，就咧我喺內地咧，嗱而家又近期有假期咧，我好多啲夥計朋友就話，喂嗰個叫無痛行山，我去做無痛行山啊，知唔知啊？有咪波？咩叫無痛行山？呢個新名詞嚟嘅咩？我哋博士都識呢個新 terms。因為我識啲人後生啊嘛。OK，咁我哋依家旅行世界有冇呢樣嘢啊？有啦，嗱，首先同大家解釋下咩叫無痛行山先。咁啊，其實説穿了咧就係無痛苦地行山啊嘛，係咪？咁啊簡稱叫無痛行山，係啦。咁因為有啲人會覺得行山好辛苦。唔止辛苦嗱，好似我啲膝頭哥有時真係痛㗎，係咪？唔係唔痛，真係㗎，痛係會㗎嚇。咁啊，尤其是我哋啲老友記係嘛，個個都真係嘅。之前有一個團友同我講，當面同我講 ，Annie 啊，你可唔可以揀一啲唔使行嘅行山團？行山但係唔使行嘅。但係講完佢自己都真係有趣啊！我話你都識笑。喂，呢個可以做封面字㗎嘛？唔使行嘅行山啊！我哋可以做呢集嘅封面字啊。嗱，佢同我講嗰陣時係前年嘅，係啦。咁依家即係仲未興呢個無痛行山。咁我話我盡量啦，真係盡量啦。我都明白大家又好想睇好靚嘅風景。係嘛？即係上到去呢個廬山啊、黃山啊、乜山啊，係要上到上面先靚㗎嘛，大佬。乜山都靚㗎啦，但係問題係要行㗎嘛。就算依家好多我哋嘅索道上咧，但係上到去都要行。咁啊，依家近年咧，我哋祖國咧就好興一個叫無痛行山。咁就係即係話你上到去又可以睇靚景，但係又唔使點行。好啦，咁我哋其中有一團咧，咁真係好幸福喎，好舒服㗎。因為咧，我啱啱我澳洲翻嚟，咁都係同啲仔女啊、啲孫去行山嘅。咁啊，我同我老婆一見到嗰條樓梯咧，隻腳都軟啦。得啦，你哋想去，我同我老婆喺後面嘅車度等啊，你慢慢行啊，即係唔好搞我。哇，真係咁啊，唔好咯，唔過癮咯，係咪？哇，咁啊，如果內地有呢樣嘢，真係幸福啊，真係。咁我哋第一團嘅無痛行山咧，就係之前已經出咗幾團㗎啦。呢一個江西廬山、大覺山懸崖動車5天遊。咁啊，所謂無痛行山咧，對於呢個大覺山咧就好有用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上到去咧，我哋就喺個山邊啊，即係所謂嘅懸崖。其實唔使驚嘅，即係呢個字好似我好驚嘅懸崖啊嘛。其實唔關你事嘅，你只不過係坐住架車喺個山邊嗰度咧，一路欣賞住個靚景，一路影相，吹住風，不知幾爽。哇！咁爽啊！完全行都唔使行㗎。點解啊？因為坐呢個纜車上到去，跟住就轉乘，即係咁樣行都唔使行，講笑嘅，咁你都要行去。行幾步？上車都要啊，大佬。纜車站係啦，跟住個動車站嗰度，咁啊上呢個車，咁啊佢會帶你沿住個山邊，大覺山嘅山邊遊一圈。好啦，咁啊去到廬山嗰度咧，我哋會盡量俾大家有得揀，係啦，即係嚟緊要行嘅，我哋會同大家講啊，嚟緊呢一橛咧都金金地㗎，大家行唔行？自己決定。有得揀。OK。咁我哋有啲朋友仔就行，咁啊分開兩批啦，有啲人行，有啲唔行。唔行嗰啲咪跟我搭shuttle bus 去下一個站 skip 咗要行嘅嗰段路咯。
行嘅咪喺出邊行，喺下一個站 meet 翻我哋咯。咁啊，所以我哋公司咧就好顧及所有朋友仔個喜好啦，或者需要啦，係啦，就唔係一定逼大家行，放心。好啦，解答咗你呢一個無痛行山。另外嚟緊仲有好多其他無痛行山噶嘛，譬如嚟緊江西咧，就仲有呢一個垂直電梯。喂，嗰個我睇新聞都有啊，哇，嗰個又有扶手電梯，好多，好似入咗商場咁啊！好多嘅，所以嚟緊咧，我哋有冇團啊？梗係有啦，但係因為我哋嘅同事咧放緊產假，但仲未做到個行程出嚟，廣告未出嚟啫。係啦，其實係定咗㗎啦，時間定咗，價錢定咗，所有行程都定晒，只不過係未做到呢一個 flyer 出嚟俾大家。所以咧有興趣咧去呢個無痛行山嘅話咧，就可以同我哋同事 book 定先，係啦，攞定資料先，係啦，咁啊 WhatsApp 我哋同事。哇！呢個行程要俾我先嗱，我呢個行程咧。我哋咪有嗰啲養老群嘅，係啊，你哇！我諗要發晒養老群嗰度啊 ，OK 嚇，養老群有啲即係真係無痛啱晒 OK 好。可以真係唔使行。好啦，咁另外無痛就即係其實少痛苦啊，即係低難度咁解啫。我哋咧除咗行山之外咧，好多行程咧都可以屬於無痛行山。哦，係咩？例如我哋嘅北京團啦，點解咧？因為唔使點行嘅，係啦，車程短。景點集中係啦，嗰個我哋嘅北京美食6天團去埋天津嘅。幾時㗎？呢個北京團係？呢個隨時都有係。隨時有嘅。咁啊，大家咧需要嘅話咧，我哋逢星期嗱，我哋都有印住逢星期幾出發，但係其實佢只要有航班咧，你就可以出發。OK 好。所以就唔需要話限幾時，你想出發就即刻話俾我哋同事聽，你想幾時出發。好冇？咁你可以做私人定製又得啦，係啦，跟住話唔係喎，我都係中意即係多啲人一齊等散團，亦都冇問題。只要你一報咗名咧，嗰個日期我哋就會落咗啦，谷其他客落去啊，係啦，希望佢盡快成團。咁啊，另外就係西安兵馬俑啦，西安兵馬俑華山，唔好聽到華山就驚喎。我哋呢個華山超級容易行嘅，因為基本上都唔使行嘅，你就係坐索道上去，同埋帶把劍上去得㗎啦。嗰度有 pop 俾你影相，係啦，上去華山論下劍。你中意登頂嘅咪行兩步登下頂咯，唔中意登頂咪喺度飲杯咖啡等其他團友咯。呢個又係非常之舒服。仲有呢一個西安同埋北京咧。仲有即係除咗車程短之外咧，仲有係咁多日都唔需要換酒店，所以就真係舒服到阿媽都唔認得。好啦，另外亦都係非常之出名啦，又唔使點行嘅就係呢個南京啦、無錫啦、蘇杭啦、上海啦，係咪？大家都知道啦，好舒服嘅，唔使點行。好啦，另外咧就係呢個中原古都啦，係啦，嚟緊我哋又可以去睇牡丹花。牡丹花係啦，咁我哋即係出完一陣先一陣啊。呢個幾新喎，中原古都我哋舊年就係啦，呢個就係恆常嘅。咁我哋舊年就 plug 咗個牡丹花落，係啦，去呢一個中原古都嗰度睇，河南嗰度睇牡丹花。跟住另外咧就有呢一個成都啦，係啦，天府之國啦，去睇熊貓啦，呢個又係好舒服嘅。人生又係必去一次睇下呢個三星堆啊！咁另外如果想短線又舒服嘅咧，就推介大家桂林啦。桂林山水甲天下一定要去啦。咁我哋上去梯田咧就係搭呢個電瓶車嘅，所以又係上到去，哇，好靚喎！咁啊咧食下豆腐花，飲下咖啡咁樣就 OK 嘅啦，唔使行，所以就超級舒服。咁啊，如果大家中意呢啲無痛行山或者係都舒服嘅行程嘅話咧，快啲 WhatsApp 同事攞翻個詳細行程去睇下啦。係啦，同埋之前講過啦，如果你啲長輩行得走得嚇，咁當然咧行得走得啫，但係都要舒舒服服嘅。呢啲團咧好啱，譬如你啲仔女同爹哋媽咪啊，或者你俾錢俾佢哋過嚟交俾 Annie， 交俾我啊，嚟到安全，我幫你湊佢哋，係啦，俾佢開心下嚇，真係嘅嚇。咁啊，長輩都好啱嘅呢啲團嚇，咁好舒服嘅，咁啊難得嘅。同埋咧，我真係覺得國內進步咯嚇，即係而家嚟啲旅遊景點都多咗咁多呢啲設施啊。因為其實內地顧及我哋啲長者，係，我真係覺得政府中央政府啊，佢真係對長輩對呢啲年非常好非常好啊！咁呢啲我成日拍片講啦，又話醫保又醫院啊，好多呢啲都好實幫。咁啊，而家連到旅遊景點都多咗呢啲設施，等啲年紀大嘅都能夠去享受佢嘅大自然，我覺得呢個好有心嚇。咁啊，大家唔好嘥咯喎。你知唔知嚟緊江西我哋嗰團啊，直情輪椅都可以上去行。哦 ，OK 嚇。係啊。所以如果真係有冇需要咧，你去問啦 Annie。好，我哋有一個微信群嘅旅遊群嘅，咁啊大家想知我最新嘅團啦，或者點樣報名啊，或者好多資訊咧喺群裏邊 QR code，大家加入去嚇，咁啊都可以同我哋溝通嘅。OK，咁啊最後就
多謝大家收睇咯喎。我中意呢條片嘅，幫我廣傳俾你身邊嘅人，等佢都知道咩叫無痛行山，舒舒服服咁樣唔使用腳行山，好唔好？下次見。OK，拜拜。